後來咧都做過電商生意嘅。咁經朋友介紹過我啦，咁就加入咗艾多美啦。咁我都試過唔同嘅產品嘅。咁但係咧，其中有2款咧，我用完之後咧就都好有感受啊，都好想分享下俾大家咁樣。咁第一款咧就係呢個男士全效精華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因為我本身咧之前我本身就冇護膚習慣嘅。咁成日咧乾燥啊，轉天氣秋冬嘅時候咧，面上面咧都會有甩皮啊、爆拆啊，甚至乎咧紅起一笪笪啊咁樣嘅。同埋咧，我啲毛孔好粗啊嗰陣時，咁好粗大嘅，黑色一粒粒都睇得到嘅。咁後來就試下艾多美呢一支嘅男士全效精華啦。咁我貪佢夠方便，係啦，因為我本身冇護膚習慣啊嘛。咁佢一支搞掂晒又快靚正咁樣啦。咁我每日咧就係沖完涼、洗完面嘅時候咧，就搽一篤仔，好細啫，手指尾甲咁細篤嘅啫。咁就已經可以搽滿成塊面㗎啦。咁搽滿成塊面咧，咁我就用咗即係而家都幾年時間啦。咁就已經完全冇之前嗰啲甩皮啊、爆拆啊，同埋毛孔都細咗好多啊。咁甚至乎咧，有啲女士啦、有啲朋友咧話：喂，做咩啲皮膚好咗咁多嘅咁樣？咁我就話俾佢聽用咗呢個咁樣。咁佢本來都想用下，跟住我話俾佢聽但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係男士嘅護膚品嚟嘅咁樣。咁都冇辦法啦。咁都開心嘅，因為都改善咗自己嘅皮膚啦咁樣。咁呢個第一款產品我想分享嘅。咁第二款嘅產品咧，我想分享嘅咧就係呢個艾多美嘅輕享代餐，係啦。咁呢個代餐咧，咁我就真係即係一試就停唔到落嚟啦。咁因為咧本身我之前咧工作嘅關係啦，其實我本身咧就成日都係喺茶餐廳嗰度食早餐嘅。咁後來咧就發覺茶餐廳啲早餐越食就覺得好肥膩啊，成日食埋啲沙爹牛麵啊嗰啲咧。咁同埋咧見到啲茶餐廳咧又成日加價喎。即係2蚊咁加，而家都至少都40幾蚊一餐啊。咁後來咧因為工作嘅關係咧轉咗地點啊。咁搭車嘅時間比較時長啦，長咗啦，咁就想諗方法點樣可以咧縮短翻朝頭早食早餐嘅時間，咁我可以瞓晏啲啊嘛。咁亦都諗過啦，如果食麵包咧，咁又即係覺得營養又未必夠啊，有陣時唔夠飽添，同埋都冇乜益啦。如果食嗰啲麵包都快食脂肪啦。咁後來咧知道艾多美呢個輕享代餐咧，咁我就想試食下啦。咁即係試完之後咧，我就非常之中意，因為佢好方便，真係解決咗我嗰個問題。咁第一就係佢咧呢個你睇佢包裝咧，其實佢扭開個蓋一沖啲暖水落去咧，搖勻佢就食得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就可以喺咧差唔多1-2分鐘之內咧，就可以喺返到公司，跟住就可以食完個早餐啦。咁已經慳咗好多時間啦，俾我瞓多15分鐘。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話，我頭先擔心話喺茶餐廳咧太過肥膩嗰個問題咧。咁呢個咧就又係解決晒個問題，因為咧佢原來嗰個卡路里啊，只係得220幾個卡路里嘅，咁佢就低卡路里啦。咁同埋咧，佢相比起一個正常平時食飯一餐咧，原來我後尾先知，原來平時食咧係800幾個卡路里，即係話咧無形中我淨係食呢個咧，已經咧等於做咗我睇過佢嗰個數據，原來話好似等於游水游咗差唔多1個鐘嘅運動量，係啊咁我覺得係起碼會唔會肥膩先啦。咁第二咧就話咧佢咧營養係好足夠啊。咁佢裏面咧有成22克嘅蛋白質咧，即係等於差唔多成3隻雞蛋或者係7杯牛奶嘅蛋白質咁夠晒一個成人所需啊。咁另外咧又有10個菠菜嘅膳食纖維啊。咁哇，即係我平時都唔會食咁多菜啦。咁所以咧我去廁所咧都真係暢通咗嘅。咁又有11種嘅維他命啊咁樣，基本上係夠晒一個正常人咧嗰個營養攝取量，真係可以當係飯咁食嘅，佢係真代餐嚟嘅。咁我亦都即係比較過坊間嗰啲啦，因為咧最近我上網咧喺 Facebook 啊嗰啲咧都睇到好多有啲其他品牌咧擺緊廣告賣佢哋啲代餐，咁我就即係都了解下究竟即係我食緊嗰啲好啊定係佢哋好咧咁樣。咁甚至我見到有啲坊間咧話咧加咗啲苦乳脂啊，加咗啲麥盧卡蜂蜜啊落去啲代餐咧，睇落好似好名貴咁樣啦。咁我就好奇啦，都去比較一下。咁原來咧比較完咧就係話咧，嗰啲坊間嗰啲代餐咧話自己加咗啲苦乳脂落去嗰啲咧，原來佢個營養比例咧
係唔夠嘅。佢即係譬如佢蛋白質咧，我哋有22克啦，佢可能咧只係得10克嘅啫，根本係唔夠人一個人咧當一個正常飯餐咁樣嚟到食嘅。如果你長期去食嗰啲代餐咧，你可能會營養不良嘅，真係唔可以當一個正常一餐飯咁食。咁我哋呢個代餐咧，我睇過咧，原來佢係符合咗我哋國家嘅運動代餐營養標準，係啦。咁呢個標準咧，呢個認證咧係唔係一般喺坊間代餐係可以買得到咯？咁我真係好開心，我真係揀啱咗個品牌可以俾我真係可以唔使擔心食錯嘢咁同埋咧，我都最近啦都用過一啲體脂磅啦，去幫自己去測量個身體啦。咁原來咧我身體嘅脂肪啦、內脂啦、體脂啦、BMI 啊嗰啲咧，全部咧都合乎標準。咁仲要咧有埋分數喎。如果咧100分係滿分嘅話咧，原來我全部90幾分。咁真係好感恩啊！即係因為我其實平時咧，我除咗食呢個代餐咧，其他餐咧都好唔戒口嘅。我最中意食啲內臟啦，又中意食肥膩嘢啦。咁其實我就淨係早餐用咗呢個愛嚟代早餐啫。咁已經嗰個身體嗰個指數已經咁靚啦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好感恩、好開心遇到艾多美。咁我亦都會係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嘅，因為都想佢哋身體好。咁我嘅分享係咁多，咁就交翻俾主持或者下一位，唔該晒。